大家好，我 Shoki 啊，今集繼續講廣東話，繼續講錯音。我舉咗呢啲例子出嚟啊，大家睇睇。好，我逐個講咯喎。第一個人名嚟㗎，香港嘅女藝人，佢嘅名點讀啊？佢個姓啊，本身呢係讀蓋嘅，唔係讀蓋啊嚇。本身係讀蓋嘅，但係呢個蓋字啊，做姓氏嘅時候係要讀白鴿嘅鴿，鴿啊，急急急，第八聲，鴿明輝先至啱，鴿明輝啊。好，呢個詞語唔係口吃，係口吉，大吉大利個吉啊。口吉，好啦，係咪斬身啊？唔係斬啊，係斬啊，用刀斬個斬啊，斬身。好啦，我都幾鍾意食嘅，唔係蛋撻，係蛋撻，撻撻撻，第八聲，蛋撻。唔係匕首啊，係鼻哥嗰個鼻啊，匕首，匕首。唔係盡快，係準快，準準準啊，第二聲，準快。雀仔嘅一種啊，唔係黃鸝喎，係離開嘅離啊，黃鸝，黃鸝。好啦，唔係單塔，唔係單塔，係海灘個灘啊，坍塌，坍塌。好啦，唔係茄子啊，唔係茄子啊，係茄子，茄子。唔係騎馬，唔係騎馬，係奇馬。奇怪嘅奇啊，奇馬。唔係鐵騎，唔係鐵騎啊，係技巧個技啊，鐵技，鐵技啊。唔係背脊，係背脊，積積積，積啊，背脊，第八聲，背脊。發乜嘢啊？唔係發酵啊，係發教，教書嘅教啊，發教先至啱，發教啊。唔係狹隘，唔係狹隘，係狹隘，狹狹狹狹狹狹啊，第九聲，嗌嗌嗌嗌，第三聲。狹隘先至啱，唔係粗糙，唔係粗糙，係粗糙。調味料啊，醋啊，粗糙啊。唔係噩耗，唔係噩耗喎，係噩耗，噩耗，噩噩噩噩噩噩，第九聲，好好好，第三聲。噩耗先至啱，噩耗啊！好啦，呢個詞語咧，解船嘅兩邊啊，唔係船員，係船言啊，自然個言，船言啊。好啦，咩笑啊？唔係咔咔笑，係吉吉笑，大吉大利個吉啊，吉吉笑啊。好，咩洗濕啊？係灌洗室，灌灌灌，灌洗室。唔係諗熟，係飲熟，飲啊，飲飲飲飲飲，飲熟。
都唔係諗熟喎，係飲熟，飲熟。呢個唔係暗熟，係啱熟，啱熟啊！好啦，唔係挾持喎，係挾持，挾，第九聲挾持啊，挾持。唔係供養，唔係供養，係供養，供，樣子個樣啊，供養，供養先至啱啊！唔係祭酒，係祭酒，酒啊，祭酒。唔係積累，係積累，裏面個裏啊，女，第五聲積累。唔係遨遊，係遨遊，遨遊，遨啊，第四聲。唔係揣摩，唔係揣摩，係取摩，取啊，攞嘢嗰個取啊，取得個取，取摩。唔係顛簸，係顛簸，波，第三聲顛簸。好啦，咩水啊？唔係潑水，係潑水，潑，第八聲。好，呢個係咩火啊？唔係潑火啊，係撥火，撥，第九聲。呢個係潑水，呢個係撥火。唔係抹殺，係抹殺，抹，第八聲，抹殺。唔係扣齒，唔係扣啊，係扣，扣齒。唔係不逮啦，係不乜嘢啊？次序嘅次啊，不次啊。唔係涵蓋，唔係 K 字頭㗎，係 G 字頭，涵蓋。唔係翱翔，係翱翔，翱，第四聲翱翔。唔係敲打，係考試個考，考打。好啦，唔係骨灰龕啊，係骨灰龕，骨灰龕先至啱。唔係笑柄，係笑柄，兵，第三聲笑柄啊。唔係伊甸園，係伊甸園，電啊，電視個電啊，伊甸園。唔係一棵樹，係一棵樹，火啊，火燭嘅火，一棵樹啊。唔係鞋墊，係鞋墊，墊，鞋墊。不嬲咧讀馬騮，其實呢個字正讀應該係讀樓㗎，馬樓啊，馬樓。好多人都會讀泛濫，唔係泛濫，係翻泛濫啊。唔係事業，係1、2、3、4個二業。通常都會讀藥丸㗎啦，其實呢個丸啊，正讀應該係讀員啊，消防員嘅員，藥丸啊。唔係嫁娶，係趣味嘅趣，嫁趣。當然唔係讀深造啦，深醋，調味料啊，醋啊。唔係上乘，係上乘，升，第六聲上乘。唔係號哭，要讀嚎啊，嚎，第四聲嚎哭。
唔係注疏，係注疏，疏所疏第三聲。唔係暴露啊，係僕人嘅僕，僕僕僕僕僕僕第九聲，僕露。唔係摒棄，係摒棄，兵丙丙啊，甲乙丙丁個丙啊，摒棄。唔係會計，係會計，會計。唔係滑稽，係骨稽啊，啊骨啊，骨骼個骨啊，骨稽。唔係藉口，唔係借口，係多謝個謝啊，借口，借口。唔係抬跣，唔係抬跣，係抬跣，跣啊，抬跣。唔係篡改，係篡改，篡改啊。好啦，暫時講到呢度啦，有問題可以喺留言欄問我，同埋訂閱分享頻道喎。唔該，拜拜。